就係一個機器。你機器咧冇咗螺絲唔得㗎，在座好多其實咧都係喺唔同行業裏邊，其實你做咗好多貢獻。每一次我哋拍攝嘅時候咧，真係不得了，每一位都博士級啦，就算唔係博士級都好啦，都喺社會舉足輕重嘅人物。咁我哋每一次聽咧都聽到，哇！我哋真係上一堂。有陣時咧，我哋會問啲嘉賓，即係講佢嘅時候，你哋有冇經歷過一啲失敗啊、困難啊嗰啲？咁佢哋好多位都不約而同我哋講話，我唔會視嗰樣嘢係困難嘅失敗，而係一個挑戰。所以一個成功人士背後，其實我覺得心態係緊要過所有嘢。原來每一個成功嘅人士背後真係要經歷好多嘅挫折啦，好多嘅唔如意啦，好多旁人嘅白眼啦，好多人嘅唔信任啦。但係當中你就係要抵過晒呢啲所有嘅波折啦，去相信自己嘅理想，相信自己嘅夢想，咁就先至可以真係去到行到去自己嘅目的地咯。24道彩陽旗袍。